最近都唔知咩事，個狀態咁差，成日都攰攰地，塊面呢又谷埋晒啲暗瘡。唉，等我揾下有冇咩藥先。咪住，等陣先，有藥食同源呢樣嘢㗎嘛？吓？咩係藥食同源啊？唔舒服唔係一定要食藥㗎，我哋可以通過食療嘅方式去改善問題。等我哋一齊整碗四神蓮子粥，同你去下啲濕氣啦。我哋搞一搞佢先，我轉細火慢慢煲佢。哇，咁就煲咗個靚粥啦！係啊，你睇下綿綿密密㗎。我哋開出嚟試試粥先，咁碗粥就煲好啦。試下先。好味喎。係幾好食。呢個去濕粥，四神蓮子粥，又可以去濕，又好味喎，真係一舉多得。好啦，我哋齊齊一齊又健康又變靚靚，耶！